哇！大家好啊，喂，百力滋又攞翻啲籠底精工出嚟講下，點解會突然之間咧諗翻啲嘅錶咧？咁啊，其實當然係有啲錶咧擺喺度想買啊，想賣咗佢啊，因為都唔會再戴啊。咁啊，最近行去啲錶鋪啦，咁睇到一隻我突然之間好想買嘅錶，咁啊14060，咁啊即係前兩代嘅盲眼十啦，咁啊冇天文台認證啦，兩行字啦，咁啊點解會買咧？我突然間覺得好想望落去都幾經典，好襟睇，即係總之買錶都係咁噶啦。有時行過見到有啲咩好嘢啊、靚嘢啊可以買到咧，咁就突然間望到呢隻錶14060。咁啊就諗下自己有冇玩過啊？有玩過14060M 嘅四行字啦。其實我都唔記得幾時買翻出去，淨俾翻錶鋪換其他勞力士諸如此類咁樣啦。咁啊之後就喺自己嗰個櫃桶底咧，就揾下有啲咩錶可以仲換到錢咧。咁啊就揾到啲隻錶，呢隻應該係我都望一望個龍頭，因為我都如果唔望龍頭，我都唔知呢隻係 SPDX001 淨係017。咁望翻去之後咧，就上手帶啦，咁啊依舊啦，嗰條咁嘅死人帶。今日突然之間又凍翻啲啦，叫做吹翻啲東北風。咁就條鋼帶有少少鬆，又唔係話戴得好舒服，即係總之又唔舒服嗰條帶。我成日都講啲格與格之間太闊啦，即係格嗰個長度太闊太長，咁變咗就唔係咁容易調到啱合適嘅手腕位置啦。加上我隻撩手嘅16.25至16.3 cm 嘅手腕圍啦，咁啊冇辦法，咁啊即刻就換翻條膠帶，咁啊開頭諗住用黑色啦潛水錶，咁啊覺得換上白色錶帶好似仲 sharp 醒啲，咁啊戴咗一兩日啦，咁啊就想拍條片啦。咁啊講翻隻14060先啦，咁點解想買呢？咁因為我覺得好經典、好耐看、好舒服啊望落去。咁同埋其實我慢慢咧唔知點解啊，除咗好舒服嗰啲頂級品牌嘅鋼錶啦，即係其實15202我覺得好啱我戴，我試過幾次都。不過價錢啱嘅時候冇錢，到有錢嘅時候價錢已經超越咗我嘅範圍，咁就冇諗到啦。咁啊5711我其實我印象中好似我冇真係試過，5712嗰啲我試過嘅，但係我都中意5711嘅，咁價錢更加唔使講啦，係咪先？去到差唔多7位數字。咁所以咧，我冇話特別好中意，尤其是我唔知啊。大家點樣睇啦？我覺得如果手腕咧未去到17cm 嘅話咧，其實大部分嘅鋼錶咧都未必話真係戴得好啱嘅，係啊，通常都過緊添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對而家咧越嚟越對鋼帶錶咧冇乜特別好話，即係買錶一定要買鋼帶啊，抵啲嗰啲冇啊。除咗 IWC 嗰條啦 ，Mark 20嗰條鋼帶啦 ，OK 啦。咁啊，點解會突然間話講埋錶帶咧？就因為咧14060咧，我覺得咧，就算我唔用嗰條錶帶咧，我成日都強調噶啦，5位數嘅勞力士咧，即係16610、16610係咯，5位數啦。數字啊，嗰啲勞力士咧，大三針款啦，GMT Master 都好啦，Explorer 2都好咧。咁其實有個唔好處嘅，我唔知對於就係當你手腕細咗17cm 嘅時候咧。6點位置咧，5格咧，其實大部分嘅人咧都有啲鬆嘅，唔好睇嘅。所以點解我成日戴錶咧會 upside down？成日都有人問嘅，你睇翻啲舊片就話：師兄點解你隻錶帶調轉戴嘅咁樣？講好多次啦。咁問嗰啲通常都唔係睇開頻道啦。咁啊好難怪嘅。但係當然有啲有理由啦，絕對唔係為咗 upside down 調轉戴，係覺得個 logo 倒轉靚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對於舊款5位數嘅勞力士，通常我都 upside down 戴，甚至乎可能我換條錶帶戴。我記得嗰陣時我將隻 Explorer 2換膠帶又戴得好睇啦，用 NATO 帶又戴得好睇啦。咁同樣地咧，就14060咧，我都係好想換條 NATO 帶，換條膠帶戴下，我都覺得幾襟睇嘅。咁就諗翻起呢隻錶啦，即係換咗條帶嘅時候，突然間就覺得啊，其實啲隻錶雖然咧就都幾厚嘅，我諗去到15-16cm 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佢咁樣做個 casing 咧個設計咧，其實係做得好好，好巧妙啦。另一隻錶咧。其實好厚嘅，但係咁樣橫切面45度拖落去，減咗佢嗰個金屬嘅份量咧，令到隻錶好似望落去上手咧，唔係想像中咁厚喎。加上 lug to lug 咧係 within 50mm 咧，咁變咗咧，其實隻錶亦都唔係話超級大啊。勞力士都係大49、50咁上下啦。
即係一般大部分人嘅手腕，除非你細過16啦，如果唔係都啱戴㗎啦。咁變咗其實哇換條膠帶之後咧，又覺得啲錶幾經典喎，甚至乎咧我而家諗翻起啦，我而家睇好多 Marine Master 已經睇唔順眼㗎啦，即係Marine Master，sorry 啊，嗰個人唔知仲會唔會睇我頻道咧？我成日都咁在意佢嗰次嘅留言，咁聽到我咁撚眼意嗰句 Marine Master， 冇辦法啦，講慣咗 Marine Master， 即係而家新嗰啲 Marine Master 咧，我已經睇唔過眼㗎啦，即係覺得都靚嘅，細心睇揸上手做工係靚嘅，但係咧就冇一啲份嘅味道咯，即係呢份味道就係好原始嘅，就係20幾年前設計出嚟嘅嘢，到而家唔使點改咧，到今時今日咧都咁順眼咧，我相信就係經典啦。咁我雖然咧，我可能咧攞啲隻咁嘅 SBD 001或者 SBD 017咁嘅樣式嘅錶咧，去同勞力士一隻叫做 New Vintage 嘅錶啦，即係超過25年左右叫 New Vintage 或者30年14060去比咧，好似有時大言不慚。但係咧，我哋而且確覺得咧，一個25年前嘅設計咧，到而家都幾順眼襟睇咧。咁我覺得就真係正㗎啦！即係我而家呢一刻就冇諗話，又唔捨得賣啦。其實賣換咗幾多錢咧？我當而家我買翻隻14060，唔好話 M 啦，我都唔中意4行字，或者買特別啲買14060 M， 但係有2行字啊，即係有天文台認證，但係個面冇天文台認證嗰個 dial printing 嘅。即係雙擺輪護橋啦，唔係3000機芯啦，明就明啦，玩勞力士嗰啲唔講咁多，因為講機芯可能冇人明嘅。咁啊，去比較咧，咁就換到幾多咧？即係都要執，即係到賣翻出去都1萬蚊、10800蚊、11000蚊咁上下，係咪啊？如果001可能好啲啊，001可能多1-2000蚊。咁跟住買隻14060 M 正標，其實揦埋或者14060啊，正標揦埋或者有紙點都好啦，6-7萬走唔甩啦，係咪先？6-7萬6分一價錢，咁不如果你係有錢嘅，直接買多一隻6萬蚊咯，係咪先？或者正標5萬尾6萬蚊咯，就唔使買一隻都幾經典，甚至乎 condition 咁靚嘅一隻SPDX 嘅 Marine Master 咯，係咯，即係呢啲殼咧，我而家睇翻咧，即係我都唔係而家好少留意，即係普通精工嘅錶。我前幾日攞隻輝 Master 出去戴啦，咁啊今日又攞翻隻 Marine Master 出嚟戴下玩下啦。我睇翻嗰個時期都好靚啊，即係以嗰個時期嘅工具錶，其實定價都唔使2萬嘅，但係收尾就可能近呢幾年就去到2萬零蚊啦，2萬中咁樣啦。咁嗰時係2萬蚊定價，咁樣折實都係14000-15000蚊咁樣，即係可能7-5折，有時7-5折、8折咁上下。其實都好抵戴嘅，即係到而家今日睇翻，佢都係喺精工嚟講為數較少，順眼擺得耐都冇變，即係唔會覺得勾咗啊，或者唔順眼啊、唔得睇啊嘅嘢咯，即係硬眼嘅嘢冇咯。咁只會覺得啊，都拎翻出嚟都仲覺得哇，都幾好睇，幾 sharp 醒，幾吸引嘅喎。咁啊就係咁啦，呢個就係我今日拍呢條片嘅目的咧，就係想睇下櫃桶底啊有啲咩可以換到錢。咁啊想可能就整多隻14060翻嚟玩下，但係最尾又換咗膠帶，因為條鋼帶唔好帶，咁就拍下佢，令到自己唔好成日咁容易動態收藏。雖然都會嘅，其實我仲有啲錶會執出嚟賣，不過有時咧未諗清楚，即係想沉澱多一陣先，費事咧賣鬼咗又後悔。賣鬼咗又後悔，買翻嚟又後悔嗰啲嘢啦，係咯，咁啊係幾靚嘅，真係幾靚嘅。即係我嗰陣時最記得我中意啲嘅錶咧，就係第一就係嗰陣時勞力士都未有陶瓷圈嘅時候咧，佢有一個好閃靈靈嘅 DLC，淨係唔知好勁黑 coating 嘅一個令面近似陶瓷圈嘅 bezel 啦，跟住就係一啲 max 咗嘅 dial 啦。嗰陣時潛水錶勞力士都未有 max dial 嘅，跟住最主要係呢樣嘢啦。就係個時分針咧，係純手工嘅打磨啦，即係呢啲咁嘅做工咧，嗰陣時奧米加勞力士冇嘅，真係冇嘅，即係去到咁精緻，好 solid 嘅。支針係同平時你玩開啲錶咧，好虛，好似好薄，好似啲鋁片咁樣，完全唔同嘅。你覺得係一條實的，直情好似係不鏽鋼，直情好似904鋼打磨嘅一個時分針咁嘅，好有 power 嘅。雖然秒針咧就弱啲，秒針啊同嗰啲幾千蚊嗰啲精工咧就相若啦。你問我。咁所以你睇到就算 index 嗰啲都好靚嘅，即係以咁嘅手工啊，1萬蚊鬆啲啊，定價喎，12000-2萬蚊嘅定價喎。你幻想下而家，即係有時唔係怕貨比貨嘅，
你有時見我好中意踩嗰啲中下價嘅瑞士錶嘅，即係邊啲呢？我係真係好少買嘅，所以你別容許我用個人嘅觀感踩佢哋兩腳啦。即係美度天梭浪琴嗰啲呢，你自己 close up 下。你覺得佢嘅時分針會做到咁嘅質素咩？你覺得佢 index 會做到咁嘅質素咩？你覺得佢 loom 做到咁嘅質素咩？你覺得佢日曆啊有咁靚咩？我可以話你聽係冇咯，係啊。所以點解有時都要擺落一排，突然之間市面上好似少咗嘅？以前我唔覺㗎，以前我成日覺得 SPDX 001同埋017呢好很多嘅。咁但係發覺而家市面越嚟越少啦，唔知點解呢？相反咧 Grand Seiko 咧好似相對地咧又流通多咗喎。咁可能 Grand Seiko 準備出新款啦，即係買佢啲人都貪新忘舊嘅，中意啲顏色嚇，中意啲唔同嘅物料嘅 printing 咁諸如此類嘅嘢。咁啊，相反咧呢啲咁實打實咁經典嘅設計咧，啲人知道好咧就收埋㗎啦。你睇下，其實而家14060同埋14060M 咧即係個二手價都幾硬淨嘅。相反我見到有啲11620即係光頭圈嗰啲 Datejust 咧，我反而又冇乜點升過喎。其實點解我會講價格咧？就唔係覺得話貴咗話平咗值唔值錢啊？係意思係某程度係反映咗佢係咪受歡迎啊？受歡迎容易走到，唔使平俾你；唔受歡迎難走嘅，咪平俾你咯。玩錶就係咁現實嚇。所以有時話唔好講錢又好難嘅，但係下下講錢咧又唔夠情操咯，係咯。咁啊，今日講嘅嘢咁多啊，講嘅就係一隻原本想賣 Q 咗佢嘅一隻 SPDX 017，最後冇賣到。咁點解賣咗佢嘅原因就係因為想入手一隻14060。歡迎大家標迷喺下邊留言，對於 Marine Master 嘅感覺啊，又或者對14060你哋有冇擁有呢？或者14060M 有冇擁有呢？或者再上一代5513有冇擁有呢？或者而家你中意11460或者12460嘅師兄勞力士嘅標迷們，又覺得 Low Day 10係咪真係咁正呢？我記得我之前都有朋友幫我排一隻12460嘅勞力士 Low Day 10，我諗3年前左右啦。咁啊，好多謝佢嘅。但我玩咗一輪呢，其實嚴格嚟講應該玩咗唔夠48小時呢，我已經係拎咗去賣㗎啦。咁梗係有錢賺啦。咁啊，而家睇翻都冇後悔，因為我戴完上手完全冇 feel， 即係佢樣嘢都好工整，但係就係冇 feel。咁啊，嗰陣時定價應該6萬零7萬蚊，我唔記得收翻嚟都俾多冇8000都有6、7千執翻㗎啦，係咯，我記得。咁啊，嗰陣時最熱刺啦，勞力士即係2023年咁上下咁，但係呢隻我就而家都拎翻出嚟睇咧，我都覺得係仲作為男人嚟講，比喻咧就都仲硬嘅，有 feel 嘅，係咯。咁啊，希望我再過多10年再拎翻出嚟睇咧，我對佢感覺都唔變咧，咁我就覺得呢隻真係一隻好嘅 vintage 嘅一隻精工潛水錶啦。多謝各位，祝大家有個愉快嘅週末，拜拜。